如果一個女人對你徹底心死啦，但係呢，佢又冇話一走了之，唔係因為佢離唔開，亦都唔係因為佢冇人要。佢之所以仲喺呢段關係裏邊，喺呢段婚姻裏邊死撐住，我覺得呢係佢嘅責任心唔允許佢丟下自己嘅仔女同埋呢個家庭一走了之。但係呢，你嘅所作所為將佢傷得太徹底啦，所以呢，佢會變得異常嘅冷漠。你會發覺佢唔同以前咁樣同你吵吵鬧鬧，佢再唔管你，佢只要管好自己同埋啲仔女。喺佢個心裏邊呢，覺得一切都夠啦。你除咗仲有仔女爸爸嘅身份，佢個心裏邊呢，早已經被你傷得千瘡百孔啦。你睇睇，佢唔理所有人嘅反對，義無反顧咁樣奔向你，陪你咁多年，經過咁多風風雨雨，捱過唔少嘅苦日子。但係你呢，喺佢再艱難嘅時候，再無能為力嘅時候，去闖鬼門關嘅時候，你辜負咗佢。你喺佢犧牲自己托舉呢個家庭嘅時候，你呢偏偏喺出邊逍遙快活。當你春風得意嘅時候呢，你早就忘記咗你哋點樣行過嚟嘅。你忘記咗初心，亦都違背咗當初你哋嘅諾言。你讓曾經美好嘅感情變成一個大笑話，亦變成咗一個遺憾。呢一路走嚟，呢個愛你嘅女人，佢對得住任何人？其實呢，佢唯有對唔住嘅係自己。而且我清楚咁知道，佢一定俾過你無數次嘅機會，佢個內心亦掙扎過無數次，但係你永不悔改，所以呢，佢睇唔到希望就心死啦。一個人心死呢，就如燈滅，你已經徹底咁樣失去佢啦。